都唔見晒喎。因為我做咗第4代嘅護膚技術啦啦飄。果酸奶咪係嗰啲越做越薄有甩皮嗰啲。咩你仲係停留嗰個時代㗎？等我介紹你啦，呢一個韓國嘅啦啦飄，佢係咧唔會令到你有刺激啦，亦都唔會甩皮啦，亦都唔會令到你皮膚越做越薄㗎。係乜咁神奇？點樣做到㗎？因為佢裡面有3大嘅成分喺度嘅，係 LHA 啦、支氫基酸，佢嘅 pH 值咧其實係5.5嘅，其實佢可以溫和咁去除角質之餘咧，亦都令到你皮膚有亮澤啦。咁第2種 alkaline 鹼性配方專利啦，佢係利用天然嘅植物油，可以做到刺激膠原同埋帶走色素嘅。第3種就係脂質，我知脂質即係同我哋沙拉膜相容嘅兩磷脂，佢可以保護皮膚嘅屏障，增加皮膚嘅底層，令皮膚冇咁易受損啊嘛。所以咧啦啦飄咧好適合一啲嘅敏感肌啦、濕疹肌啦、暗瘡肌啦，甚至係水油唔平衡嘅皮膚，佢都可以幫你解決到㗎。記得 follow 我哋啦！